Hello，森巴龍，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乜嘢係東京淺草森巴祭呢？好啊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森巴龍啊。東京淺草森巴祭係全球第二大嘅森巴慶典，每年8月份都會喺東京淺草盛大舉行啊。現場有超過50萬人次參觀花車巡遊表演。唔經唔覺，東京淺草森巴祭已經舉辦咗40屆，好犀利啊！我知道森巴嘉年華係源於巴西嘅，咁究竟呢個活動係點樣傳去日本㗎？大約喺40年前，當時日本經濟好差，為咗振興經濟，於是佢哋就派人去巴西學習森巴舞同埋打擊樂，然後將呢種熱情火辣嘅表演文化帶返去日本，希望可以藉此吸引遊客前去參觀同埋消費。森巴龍可唔可以幫我哋介紹一下日本嘅森巴文化係點樣嘅呢？我頭先都講咗啦，因為已經有40年嘅歷史，所以呢種熱情火辣嘅森巴文化喺日本已經深深扎根咗㗎啦。每年一到夏天，日本全國各地大大小小嘅城市都會舉行森巴祭，好熱鬧㗎。聽講咧，你哋團長咧係全球第一個華人咧，被邀請參加呢個日本亞洲嘅最大嘅森巴慶典。咁究竟個過程又係點嘅呢？過程真係充滿血淚㗎，不過因為故事太長篇啦，我都係唔講住，等以後有機會先至慢慢再同你傾啦。不過我可以俾啲喺日本巡遊表演嘅花絮你睇下先。Samba Samba Samba Senpai！森巴巡遊嘅時候咧，有好多人好熱鬧咁嘅喎，咁咧仲見到咧有一啲咧森巴女郎啦，又有啲人喺度打鼓喎。其實一個森巴樂團咧，要包含咗啲咩部分㗎？一般嘅樂團係由打擊樂隊、舞蹈隊、啦啦隊、歌唱隊組成，陣容非常龐大嘅。哇！聽你咁講，咪要好多人先夠咯。咁其實一個森巴樂團需要幾多人㗎？小型嘅樂團就100人左右啦，中型嘅就150人至200人，超過200人以上嘅就算係大型樂團㗎啦。女郎係咪一定要着得好 sexy 㗎？我就覺得好普通嘅啫，就係啲比基尼啊咁啦。不過加埋啲羽毛同埋啲珠寶嘅裝飾，就真係好華麗嘅喎。唔信你睇下。你覺得我可唔可以做森巴女郎啊？我唔知夠唔夠資格呢？我就唔敢評論啦。不過你自己可以睇下啲 Samba Girl 跳舞係跳成點嘅，
然後你自己再評估下啦嚇。聽完你嘅介紹，我都好想參加呢個森巴祭喎。如果香港都有得玩就好啦。而家冇啫，唔係代表以後都冇噶嘛。而家有一班有心人喺度籌備緊㗎啦，話唔定好快就有㗎啦。嘿嘿嘿嘿。一個森巴樂團，我見到有好多樂器嘅噃，咁其中包括咗啲咩樂器㗎？我哋樂團合共有成30幾種樂器㗎，不過樂器嘅種類實在太多啦。不如我先同大家介紹幾種我哋常用嘅樂器先啦。呢兩個係蘇道，有木做嘅，亦都有金屬做嘅，係樂團最低音嘅樂器。呢兩件都係中音嘅樂器，我幫佢哋取咗兩個花名，左邊嗰個叫做釘釘，右邊嗰個叫做微波爐。呢件龐然大物，我哋叫做挺炮，係多功能用途嘅打擊樂器，好出風頭㗎。呢兩件金屬樂器，左邊嘅叫 Hipiniki， 右邊叫 Kassa， 都係用棍嚟打嘅，最適合係嗰啲孭唔起大件樂器，但係手腳又好靈活嘅隊友。呢件樂器算係我哋樂團入邊最輕巧㗎啦，佢叫做 Agogo， 啲聲呢好特別嘅，係當當當當當當當咁樣㗎。咁啲樂器係咪好重㗎？最輕嘅樂器大概係5巴克左右啦，最重嘅大鼓我相信都有成13公斤重㗎。聽講打鼓呢好辛苦㗎喎，係咪㗎？我覺得樂器有幾重唔係大問題，最大問題反而係你自己肯唔肯練嘅啫。唔信你自己睇下。你哋團長呢真係好有心喎。喂，俾我八卦下先啦。其實呢，去搞呢個樂團呢，有咩發展大計嘅呢？可唔可以透露少少嚟聽下先？又真係幾八卦噃，不如等以後你有機會見到團長先至直接再問佢啦。我知道呢，你哋之前呢都做過一啲咧戶外表演活動，係點樣㗎？去片睇下咪知咯。如果我有朋友想參加你哋嘅樂團，要點樣嘅資格先得㗎？只要身心健全、夠氣夠力、個性開朗、鍾意熱鬧、鍾意開心、鍾意玩，我哋都歡迎嘅。心動就不如馬上行動啦！